講到大阪嘅市場，你第一個諗到嘅可能係黑門市場，但係你知唔知仲有個木津市場呢？呢度原本係當地人喺度搶鮮貨、食海鮮嘅地方，不過而家呢，就開始吸引咗唔少識門路嘅遊客啦。我哋今日晨早就嚟排隊，就係為咗呢一間人氣爆燈嘅木津如是食堂，就係為咗嗰一碗傳說中嘅海鮮丼。真係 feel 到條魚。我喺度排緊隊，你走咗去邊啊？喺市場入邊啊！如果你唔想喺度排隊食，你可以走去市場入邊食新鮮嘅sashimi、海膽、生蠔，仲有個角邊機俾你撳角邊出嚟，有個地方企，有個台咁啊，俾企住可以食。你仲可以加埋葉菜。sashimi 一大盒1000yen，都下次想食平嘢你就去巴塞度食啊！你想食平海鮮，你去巴塞度食。死人餐廳都得。排隊排到肚仔餓啦，買件番薯嚟食下先。入邊好多嘢買啊！入邊好多人食緊嘢添嘛。頂住先啊！肚餓啊！好餓啊！食住先啊！係啦，唔滿意呢個 pre-breakfast 啊？唔差唔差，你幾好食下喎其實，佢唔會好甜，即係啱開始咬佢頭嗰陣時咧乾乾地，但係原來越食越好食咯，其實中間就唔會乾啊，好食啊！大家當埋呢個番薯啊！嫩番薯，咁我凍凍先，食個嫩番薯，飲杯熱啡，幾爽啊！等咗幾耐7點9開始等，半個鐘之後咧就開始俾個 menu 我哋單。而家10點20分，我哋入到嚟啦，跟住就等佢 prepare 緊我哋嘅嘢食啦。7點就到10點20。？2個半鐘，陰功喎！哇！唔知食呢樣先啊，試下個蛋。一入口人爆開嚟，好新鮮嘅。Sea urchin，甜甜風風咁樣嚟嘅喎，好食喎。呢個係杜娜。肥膩咧，點解都好清甜啊！佢真係有回甘嘅味啊！好正好正，有滑又有回甘又有甜味啊！好爽啊！呢兜嘢。你帶咗個壽司啦！呢包住成粒食，好正喎！呢個湯都有三文魚嘅。三文魚湯，呢個係平價啲嘅海鮮丼，有咩唔同咧？有個蝦，咪有三文魚，仲有一個白色嘅魚。哦，咁樣啊？款多啲啦。豪華版嗰啲就係俾啲最貴嘅你啫，普通版嘅各種各樣魚都有。有好多嘢，有蝦，又有呢個都係蝦嚟啊！呢個唔知咩嘅，好 creamy 好油嘅一樣，甜味嘅係腳細粒啲嘅蛋，定係一樣嘅咧？一樣。鹹鹹包。個魚咧，好明顯就同尋日嗰個壽司店嘅魚就好唔一樣啦。點樣唔一樣啊？實啲，有口感啲，然後真係 feel 到條魚。係咯，連個三文魚你食落去，你都發覺係油滑啲嘅。冇咁甜咧。可能啊。我暫時未太食欣賞烏呢，點解咁多人咁中意食海膽？覺得啲魚片好食啲啦，有啲白魚，嚟個帶子，喂咩啊？應該係少少鹹，冇咩味，幾好食。
打返食新鮮牌子，唔係燒咗，幾食下，大條蝦，新鮮鮮甜有口感，果然係有篩選過海鮮，可能同出邊1000円嘅都係有啲唔同。因為呢個新鮮，佢就係響新鮮捉翻嚟呢個魚市場呢度嚇。哇！好大嚿嘅，靜者一等嘅。係好食啦，不過2個半鐘真係有啲辛苦。呢間店細細間得12個位，都係其中一個需要等嘅原因。當我哋食到一半嘅時候，其實啲顧客咧都唔多噶啦。我喺最好咧7點之前到，如果唔係你哋試下10點或者10點半之後到。睇下賣剩啲咩俾你啊！睇下仲有冇得食。如果唔想排隊排太耐咧，聽講隔離呢一間咧都唔錯嘅，不過咧就貴啲，所以條人龍就冇咁長啦。就睇下你錢多啲定時間多啲啦。排隊呢家嘢講到尾就係一場心理陷阱，佢時間已經投資咗落去10分鐘、半個鐘、1個鐘過咗去啦。呢個時候放棄，咁之前咪白等。再加上羊群效應，咁多人排，梗係有佢特別之處啦。就係咁，一個唔覺意，2個半鐘就過咗去啦。唯有安慰自己，起碼呢一餐係真係新鮮好食嘅。食完海鮮檔，梗係仲要逛下木津市場啦。話說呢個市場咧有超過300年歷史㗎啦，蔬果、肉類、乾貨全部都好齊全。當然唔少得就係新鮮海產啦，唔單止種類繁多，仲係批發價，所以好多當地人同埋店家都會嚟呢度入貨。咁而家咧好多遊客去厭咗黑門市場，甚至係捨棄黑門市場而轉戰木津市場嚟賣同埋食新鮮又平嘅海鮮。呢度都仲有一間食品批發超市，各種乾貨、蔬菜、水果、醬汁、零食等等應有盡有。我哋咧就買咗個 strawberry 嚟試下。有幾多個卜卜啊？甜甜酸酸，好多汁，福岡金黃。你睇幾魚？攞成口食新鮮。人哋打包咗511荷蘭豚文鰻豚鰻豬肉饅頭3肉包，唔錯，個麵粉幾有咬感。嗰個包啊，同我哋平時嘅包我都同佢，佢比較英韌啲，springy 啲。嗯，我覺得幾好食下，個肉都幾爽口，有時呢個真係幾夠飽咯。有少少似好食嘅燒賣肉喎。係咯，真係有啲似燒賣肉嘅。1 set 4粒，840 yen。其實好大隻啊！佢嗰個饅頭本身有啲甜甜嘅味，都幾好食㗎。餃子你係俾你嘅 mustard 同埋個調味醬。豬肉菜餃，佢入邊有啲菜或者葱咁樣樣嘅，佢同個包嘅餡咧冇乜同。其實佢煎餃嚟嘅，不過我哋拎咗翻嚟啊，已經唔脆，冇嗰煎嗰個口感咗。但係食落去係幾好食下嘅。佢最主要10隻，390 yen，唔會貴咯。呢個係有黐少少 mustard 醬同埋擠咗啲豉油啊。個 mustard 重味啲，唔好擠咁多。個醋咧就不嬲同餃子係幾襯下嘅。
新鮮出爐 Riguro cheesecake， ，Riguro 今時今日大阪最紅嘅 cheesecake，真係。應該係啦，周街都係。頭先都等咗好耐下。周街都有人排隊，然後 review 都4.0以上，都好似好多人中意食喎。佢8點收檔，排到最尾要發牌仔喎。等最後嗰啲，你哋唔好再排啦，冇你份咗啦。Oh no！ 好彩我早少少啫。咁你知佢點解紅未啊？葱蛋味，好似 pancake 咁樣葱蛋味。然後你一咬落去咧，佢真係入口即溶，好 soft， 好 fluffy， 充滿蛋味。嗰個蛋味強過嗰個芝士好多咯。我應該冇咩食到芝士，所以你當佢係芝士嘅話，你會好失望。芝蛋糕係咯，如果你當佢係一個好好食嘅雞蛋糕嘅話，咁就 OK 喎。有少少味先。10度以下，可以留3日。佢嘅心啊係 soft 嘅。嗰個任賢齊嗰首咩歌嘅話？心太軟。你總是心太軟，心太軟，佢真係嘅心太軟咯。成嚿激都係 soft 啦。唔係，佢個心特別濕嘅。係啊。佢嘅中心特別濕嘅，真係入口即溶咯。幾好食啊，唔會甜。俾你試下，好大嚿啊！其實呢個 light cheese 佢真係會捉，好快食晒嘅啫。因為你唔係好有罪惡感啊。我睇下今晚你搞唔搞得掂？真係個 B，生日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啦！耶！呢間酒店咧就有個台俾我哋，喺個 sofa 仔。住到山卡拉，點解咁大間房？住省城冇房。呢個都係省城嚟嘅，新省城添。新省城山卡拉咯，嗰啲食肆全部喺車站入邊嘅，周圍嗰啲啊好少食肆嘅。So it's not a developed city, it's a new city。而我哋選擇住喺新大阪呢一區呢，就係為咗方便我哋之後幾日嘅京都之旅啦。鬼叫京都住宿嘅價錢高到我哋落唔到手咩？歡迎光臨！而家嚟到我哋新大阪嘅房啦，住咗啲大阪之後咧，而家嚟到新大阪啦。其實都係一個簡簡單單嘅房，有鏡，呢個電視機大廈，有個杜公台俾你啦，有個雪櫃仔啦，佢竟然仲有個 sofa 仔俾你啊！係 aircon， 佢啲燈都係喺呢度。主要都係噴緊暖氣。係咯，因為而家其實有啲熱啊。呢間 hotel 其實可能佢啲暖氣都開得強啲，煲水嘅同埋吹風筒都有嘅，都算大間啦。嘅廁所 mini 浴缸仔，再加個 smart toilet， 簡單啲嚟好齊全㗎啦。麻雀雖小，其實佢都唔算少㗎，仲有好多仲少過佢。啊，仲有一度掛衫嘅，其實有好多日本嘢佢都會俾個咁嘅 spray 俾你嘅。你食咗啲咩整到件衫臭臭啊？你可以噴你啦。而你食燒烤食到成山味翻喺新大阪安頓好之後，我哋即將會去到京都呢一個魅力之都，而且仲有一位神秘嘉賓同我哋一齊吃喝玩樂，我哋不見不散。你唔好諗住當係下午茶、飯後甜品啊！咁鬼死大嚿，兩個人你都當正餐食啊！食幾餐咯，幾餐甜品咯，俾你。你又冇咁多時間啊！你食完呢個甜品咧，你走出去又冇得食其他甜品噶啦！啲食肆啊，全部都係。我知你次次都要生嘢嘅。